rocks. What's this? It's amazing. Oh, this travel seems crazy. Oh, what's this? 好似啲嘔吐物啊！非常之核突。其實咧，佢哋有背脊嘅，但係如果啱俾水咧沖反咗。我冇揾隻手去掂下佢，好奇怪。一掂到佢啲收縮嗰啲好奇怪肉地，呢其實咪即係海葵啊，好特別，面頭好多粒粒嘅喎。特別，好似卵咁樣，好似面頭布滿咗啲卵咁樣。我冇顯微鏡啦，可能呢個花嚟嘅，咁咪其實即係珊瑚，生嘅珊瑚，但係咁淺水，咁咪死晒啦。我發覺海邊好多啊呢排，好多呢類型嘅嘢。咩嚟嘅咧？真係唔識啊！好特別，個質感好核突。佢裏邊咧包住一氹水喺裏邊嘅，好似海葵咁，但係又唔係喎，好特別。周圍都好多，大家留意下。水包包嘅感覺，喺邊好似有唔到。